緊，梗係做少少實戰練習，等你更加練翻熟個倉頡啦，係咪啊？第一個字例就有個車字啦。喂，個車字係咩字嚟㗎？喂，連體字嚟㗎，原來係。哦，點拆啊？係咪？第一個碼攞乜嘢啊？10咯。跟住咧，田10，咁咪打晒咯，係咪啊？個碼就係10田10 JWJ 啦。OK， 葉字係一個連體字嚟嘅，因為佢有呢個字碼啊嘛，係咪兩棟加橫，所以佢係一個連體字嚟嘅。連體字點攞碼？1、2、3尾啊，係嘛？咁我哋睇睇啦。第一個廿，第二個金，第三個廿，尾碼係木。咁打咩先出到嚟啊？打個 T、C、T、D 啦。打到個連體字咯。到個囂字啦，囂字係一個連體字。OK， 拆一拆啦，1、2、3尾啊嘛，係嘛？咁啊，足、日、卜，係原來呢個卜嚟喎，係嘛？尾碼咩咧？最尾女嚟嘅。咁個打法就係 HAYV 啦。呢字分體字嚟啊嘛，係咪啊？分佢先，分完梗係有字首同埋字身啦。字首最多攞兩個碼啊嘛，係咪啊？攞首尾，首就係土，尾就係鍋。咁就打咩？打個字首啊 ，GI， 你就打到佢啦。字身一個碼搞掂晒啦，係咪啊？火字，咁你打個 F 就打埋個字身。咁就搞掂噶啦。安字，喂，分體字嚟啊嘛，點分啊？上下分啊，係嘛？分完，梗係有字首同埋字身啦。字首攞兩個啊嘛，首尾攞卜金，即係 YC 啦，係嘛？字身一個字啫，心搞掂晒，打個 P。OK， 實際取碼數目幾多啊？21咯，係嘛？參字分體字嚟啊嘛，係咪啊？仲可以分成3個部分，梗係有字首、次字首、次字身啦，係嘛 ？OK， 睇一睇字首先，字首最多攞兩個，得一個啫喎，冇計啦，攞住一個先啦。一個就係歌啦，次字首，有兩個啦，今次攞邊啊？首尾即係歌啦。就係 I 啦，字身尾碼 ，OK， 就係足啦。實際取碼數目1、2、1，咁啊打到個參字咯。着字分體字啊嘛，上下分，咁啊分佢先啦，可以分成3個部分嘅，分咗字首、次字首、次字身啦。OK， 字首一個碼搞掂晒，月嚟嘅 B 就打到我啦。次字首兩個碼先打到喎，係咪啊？要打田同埋中，即係 W 同埋 L 啦。字身尾碼即係淨係攞鍋，咁啊打個 I 就搞掂佢噶啦。OK， 實際取碼數目係1、2、1次字首有啲奇怪係嘛？點解攞個中字唔係攞最後尾碼㗎？係咪啊？首尾啊嘛，係嘛？記得包含省略啊！包含省略就係話要省尾碼啊嘛，俾四面包圍嘅時候係咪啊？所以就省咗個尾碼啦。難字又分佢先分體字嚟啊嘛，係嘛？分幾多份啊？分3份 ，OK， 上下分嘅。分完字首、次字首、次字身 ，OK， 字首一個碼攞晒，攞個20，咁啊打個 T 啦 ，OK， 次字首，喂，複合字嚟喎，記得啊？見到個門字打乜嘢啊？黑埋眼打日公
公。OK， 刺身攞尾碼，攞個田喎，W 嚟嘅。實際取碼數目字首1、2、1。OK， 哇！呢個字好似複雜啲啊，係嘛？又複合字啊，後邊又唔知點解攞田字。嗱，講個次字首先，次字首複合字呢個我哋知㗎啦。OK， 但係次字身包含省略，四面包圍嘅話呢，就省尾碼啊嘛，省咗個尾碼咪自然係田咯。贏啫啊，分體字嚟啊！等件事睇到分嘅先，仲可以分3個部分添喎。咁咪有字首、次首、詞身咯。字首我哋留意到嘅就係佢係一個複合字嚟噶嘛，係咪啊？攞咩呢？攞首尾，卜口，咁就係佢打法啦。字首一個搞掂啦，係咪？月 B 嚟嘅。詞身啊，攞2個，攞咩呢？攞個月同埋公。嗱，實際取碼數目2、1、2嚟嘅。OK， 嗱，複合字字首講咗啦，係咪？但係詞身個尾碼點解係呢個呢？平時係一點嚟㗎嘛，係咪？嗱，佢用咗包含省略嘅原則啊，嗰一點俾咗3面嘢包圍，所以省咗個尾碼。做咩啊？攞連個框咯，就係咁打啦。新字一眼睇落去，我知啦，難字嚟嘅。難字打乜嘢啊？跟規矩打咯，朱生話㗎嘛，係咪啊？竹難竹打咗咯。咁啊 H X H， 咁你係打個新字㗎啦。啱啱打完個新字，打個公字嚟睇下咧，咁樣分佢先啦，係咪啊？分體字嚟㗎嘛，分左右嘅。字首、字身 ，OK， 字首啊，攞首尾，攞咩呢？竹同埋竹，咁就係 H 同埋 H 啦。字身一個字搞唔晒啦，係嘛？公字搞唔咗啦，加個 N 嘅。OK， 實際取碼數目就係2、1嘅。嗱，喺呢度我哋留意新就係一個難字啫。但係計落字首嘅規則，攞首尾啫嘛，所以都係攞個難字嘅首尾嘅。官字啦，官字分體嚟嘅。分完啊，字首、字身啦。OK， 字首打竹同埋難嘅，咁就係 H 同埋 X 啦。字身打月同埋廿嘅，就係 B。同埋 T 啦，取碼數目係2嘅。OK， 啊，點解用個難字呢？啊，喺個難字表嗰度睇到噶嘛？呢個咁嘅形狀就係難字嚟噶啦。答字分體字嚟嘅，分佢先啦。分完啊，3個部分嘅字首、次字首、次字身。字首2個，首尾卜心。Y 同埋 P 啦，字首都係要2個啊，係咪？又係卜月，即係 Y B 啦。字身喂攞尾碼啫，冇乜特別，係嘛？攞個心就係 P 啦，咁啊打到個答字咯。實際取碼數目2、2、1 ，OK。樣字啊，一睇連體字嚟㗎啦，係咪 ？OK， 再睇睇啊，幾個碼打得晒呢？原來2個碼打得晒啦，廿啦，同埋手啊搞掂佢㗎啦。咁就係 T Q。喂，咁啊睇翻個手字，點解唔打2個10，打個手呢？原來佢用咗精簡原則，碼數最少為之啱啊嘛，係咪？咁就係個樣字嘅打法啦。啊，個斗字啊，原來係一個分體字嚟喎，係嘛？分完之後，字首、次字首、字身啦。字首啊，1個碼啫，佢1嚟嘅。M
字首個口個 R， 字身一個 T 呀，咁啊打個出嚟啦。實際取碼數目係111啦，咁啊打個斗字咯。風就係一個連體字嚟嘅，咁啊打個手先啦，係嘛？跟住打埋個10，即係打手 Q J， 你就打到佢啦。春字分體字啊嘛，分佢先，分完啊字首字身 ，OK 字首先，字首攞咩咧？攞手同埋大，即係 Q 同埋 K 嘅。字身一個搞掂啦，日嚟嘅 A 就搞掂咗佢啦。OK 實際取碼數目21。啊，點解個字首上邊唔係攞10同埋大，係攞手大咧？要用翻噶嘛，精簡原則，咁先打到佢噶嘛，係咪啊？7字係一個連體字嚟嘅，咁啊睇一睇，啊原來打10同埋3就打到佢啦，即係 J 同埋 U 啦。嗱，至於點解喺個10嗰個湯咧，就唔喺個歐嗰個湯咧？記唔記得字形特徵原則啊？原來轉彎位唔湯得噶嘛，兩個字碼之間湯 ，OK 就係呢個位啦。OK 咁樣你先攞到個啱嘅7字嘅取碼嘅。U 字連體字嚟啦。OK 睇睇先，嗱攞咩碼咧？攞個公同埋山，即係 N。同埋 U 啦，嗱又用翻呢個字形特徵原則啦，轉彎位記住你唔湯得嘅，兩個字碼之間湯。OK，嗰個5字啦，分體嚟嘅，分佢先，一分 OK 分咗啦。字首字身 OK， 字首一個碼搞唔晒啦，口嚟噶嘛係嘛？咁啊攞 R 嘅。字身攞幾多個啊？首次尾啊嘛，係嘛？就係攞女、公、大，啱好齊數啦。OK， 咁就打 V N K 啦。OK， 實際取碼數目1、3啦。又用翻字形特徵原則啦，個女同埋公嗰度啱啱喺兩個字碼中間，咁你就湯得啦嘛，係咪啊？好，個永字睇一睇啊，好似分得開係嘛？分佢先，咁分法嘅字首字身啦，字首一個碼嘅啫，咁就有歌字啦，咁就拆個 I， 字身拆個公同埋水嘅。咁就係 N 同埋 E 啦 ，OK。實際取碼數目係1同埋2嘅。嗱喺個字身嗰度啊，點解喺嗰度分嘅咧？因為用咗字形特徵嘅原則啊，所以你唔能夠轉彎位湯噶嘛，係咪啊？一定要喺字碼中間湯嘅。考字分體字嚟嘅，分噶啦，分咗字首同埋字身啦。字首一個碼搞掂噶啦，1咁 M 啦。字身睇睇啦，一女 C 咁就係 M V 同埋 S 啦。實際取碼數目係1、3嘅。OK， 嗱呢度又用咗字形特徵嘅原則啊，記住轉彎位唔湯得嘅喎。語字連體字嚟嘅喎。咁啊，照舊啦，首次3尾啊嘛，係嘛？1中月福，咁就係 M L B 同埋 Y 嘅。睇完個語字就多個電字啦，電字分佢先啦，分體嚟噶嘛，係嘛？分完咁啊，字首同埋字身啦。字首攞兩個，係攞1月 ，OK， 咁即係 M 同埋 B 啦。字身攞田
同埋山嘅，咁即係 W 同埋 U 啦。實際取碼數目係2啦。嗱，留意翻先個字首啊，咁點解攞月呢？因為佢有包含省略嘅，包住咗啲嘢啊嘛，省咗個尾碼啦，係嘛？省晒裏邊啲4點，所以就係打 B 啦。好，到個乃字啦，連體字嚟啊，係冇問題啊。咁啊，照攞啦。公、足、C， 咁即係話打 M、H、S， 你啊打到佢啦。打到個形字就唔係咯，形字分體嚟啊嘛。啊，雖然有個乃字喺裏邊啊，但係睇睇點打啦。打之前梗係分佢先啦。分完字首、字身啦，字首打個公嘅，最尾原來打呢個打個 C 嘅喎，咁即係咩呢？ N、S 咯，字身冇乜問題啊，打個月，打個廿，咁即係 B、T 啦。實際取碼數目係2嘅。嗱，咁啊，因為要用到包含省略原則啊，個乃字係咪啱啱包住個右字啊？所以裏邊個右字係要省咗佢，咁啊打個框嘅尾碼，打個 C 咯。睇完個魚啊，睇個慢啦，好似啊，係嘛？但係打法唔同嘅，睇一睇。不過梗係要分佢先啦，分咗上下嘅，咁你咪有字首同埋字身咯。字首一個碼解唔晒噶啦 ，T 即係廿，字身田、中、月即係 W、L、B。實際取碼數目係1、3嘅。嗱，字身嗰個睇翻先，因為用咗包含省略嘅原則，所以呢，佢又省咗尾碼，攞出面個框就係月啦。風字風字原來係一個分體字，外內分割嘅喎，咁啊分佢先啦。分完之後，字首、字身，字首我哋睇睇啦，原來係打足同埋公嘅，即係 H 同埋 N 啦。字身睇睇啦，咁啊打呢個足、中，尾碼係咩呢？過嚟嘅喎，即係足、中、過啦。實際取碼數目2、3，啱好嘅。但到個台字啊，睇睇啦，台字分體字嚟啊嘛，分先。分咗3個部分嘅喎，係咪啊？就分咗字首、次字首、次字身。咁睇翻字首先，字首係打足、公嘅，即係 H、N 啦。次字首一個碼解唔晒啦，過即係 I 啦。字身都係一個嘅啫，口 R。OK， 實際取碼數目係2、1、1。留意翻個字首啦，字首點解打呢個唔係打尾碼嘅係嘛？嗱，用咗包含省略原則㗎係咪啊？個框或係3面包圍咗裏邊個餡，咪省咗佢咯。所以就係打足公嘅。跟住睇下周字啦，連體字嚟嘅喎係咪啊？咁啊照抄啦，1、2、3尾啊嘛係嘛？咁啊足、月、卜、過啦，攞晒嘅喎。咁H、B、Y 同埋 I 就打到個周字㗎啦。個船字啦都船字有個周字喺度嘛，睇睇點打啦。分先啦，分完可以分成3個部分嘅。咁又有字首、次字首、字身啦。字首我哋睇睇啦，字首係打足同埋卜嘅。OK， 即係話 H 同埋 Y 啦。字首一個碼解唔晒，好金嚟嘅 C， 字身口嚟嘅喎，即係 R 啦。實際取碼數目係2、1、1嘅。嗱，嚟到呢度，你會見到包含省略原則應用咗喺字首嗰度喎，係咪？
喂，點解咧？俾個月包圍咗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省咗個尾碼，剩翻個卜喺度啦。嗰個例字啊，一眼你就睇到佢係分體字嚟啦。喂，咁點分咧？咁啊睇睇啦。原來咁分法嘅喎，原來嗰兩個一咧係要分開嘅。呢個係3個部分嘅分體字嚟嘅。咁當然你分咗字首、次字首、字身啦。字首咁啊睇一睇啦，兩個碼一，咁就係 M 同埋 M 啦。次首兩個碼攞月同埋月嘅 B。次身啊減完之後尾碼啫嘛，攞係咪啊？得一個，咁咪攞心咯。咁就係 P 嚟嘅。嗱，實際取碼數目我哋睇睇啦，係2、2、1嘅。嗱，佢呢度咧其實原來用咗包含省略嘅原則嘅喎。點解頭先次字首唔係攞月鍋係攞月咧？就係咁解啦。尾碼俾3面包圍，所以就係攞翻個月啦。敏字分佢先啦，分咗就有字首同埋字身啦。字首啊攞頭尾就係攞人同埋卜嘅，即係 O 同埋 Y 啦。字身係攞人同埋大嘅，即係 O 同埋 K 啦。實際取碼數目係2嘅。嗱喺呢度啊，其實又用咗包含省略嘅原則嘅喎。OK， 點解啊？下邊係咪4面包圍咗咧？所以就係打卜啦。西兒連體字嚟啦，係嘛？咁啊又睇睇啦。啊原來打一金田你就打到佢啦，即係 M C W 就冇問題噶啦。睇完個西字就到個醒字啦，醒字係個分體字嚟噶啦，係嘛？分咗3個部分嘅喎，咁梗係有字首、次字首、次字身啦。字首睇下點攞啦，攞兩個，攞一田，即係 M 同埋 W 啦。次手得一個，攞個日，即係攞個 A 啦。次身啊，次字手攞一個，次字身要攞2個噶嘛，係咪啊？攞足同埋一，就係呢2個啦。咁就係打 H 同埋 M 嘅。實際取碼數目睇睇先啊，2、2、1同埋2嘅。嗱喺呢度咧又用咗包含省略嘅原則。OK， 4面包圍就省咗尾碼啊嘛，係咪啊 ？OK， 咁就打得㗎啦。多字分體嚟㗎係咪啊？分佢先，分咗字首同埋字身啦。字首攞公同埋過嘅，字身又係公過大家原來係一樣嘅喎。實際取碼數目原來字首係2，字身梗係2啦，係咪？睇到個夠字就睇一睇啦，分佢先啦，係咪啊？分完字首同埋字身啦。字首攞咩咧？咁樣攞公嘅，就係 N 啦。字身心嚟嘅喎，但係最後係口嚟嘅，即係 P 同埋 R 啦。實際取碼數目係2嚟嘅。嗱呢度喺字首嗰度又用咗包含省略嘅原則，你3面包圍咗啊嘛，省咗個尾碼啦，所以就要攞公嘅。好，個莊字又睇睇啦，分先啦，梗係係嘛？分完分咗3個部分嘅喎。咁就分咗字首、次字首、次字身啦。字首睇睇啦，原來係打月金嘅，咁就係 B、C 啦。字首睇睇打咩咧？咁多嘢嘅係嘛？原來係打呢個鍋，呢個1嚟嘅喎，即係打 I 同埋 M， 咁就打到啦。次身
最後係攞 C 嘅，就係打 S 啦。咁啊，實際取碼數目就係2、2、1啦。嗱，包含省略又用咗喺呢個字嘅上邊啦，就係用咗喺佢次字身嗰度嘅。咁呢個你要留意啦。好，簡字又分先啊，分幾多部分呢？3個部分嘅喎。分完字首、次首、次字身，咁啊到個字首睇睇先。字首係攞 book 同埋填嘅，即係 Y 同埋 W 啦。次首一個搞掂啦，攞個人咪得咯，係嘛？即係 O 啦。次身啊，咁你呢次要攞2個啦，攞個1同埋人，就係 M 同埋 O 啦。咁啊，實際取碼數目係2、1、2嘅。嗱喺呢度咧，又用咗包含省略嘅原則嘅，就應用咗喺字首嗰方面，四面包圍啦。今次省晒尾碼，咁就得啦。周字一睇分體字嚟嘅嘛，係咪啊？睇下點分先。啊，分咗3個部分落去係咪啊？點分？再分。分完字首、次首、次字身。OK， 字首睇睇先，一個碼，水嚟嘅。E， 字首都係一個碼，鍋嚟嘅。咁就 I 啦。字身2個碼嘛，最多攞個中同埋中。咁啊 L， 實際取碼數目係1、1、2嘅。又睇下第2個周字啦，周字呢個都係分體字嚟嘅。咁啊咁分法啦，分3個部分。咁又睇到字首、次字首、次字身啦。咁啊字首一個碼啫，係咪啊？鍋即係 I 啦。字首都係一個碼，中嚟嘅喎。次身啊，攞2個碼，攞首尾就係鍋中啦，即係 I 同埋 L 啦。嗰個順字啦，順字當然係分體字啦。分完之後就係咁樣啦。字首、次字首、次字身，睇睇個字首先。字首啊一個碼啫，中嚟嘅，咁就係 L 啦。次字首都係中嚟嘅喎，咁都係 L 嘅。次身攞首尾係嘛，2個碼，攞中金就係 L 同埋 C 啦。咁啊實際取碼數目係1、1、2嘅。兔字又睇睇佢啦，啊原來分得開嘅喎，分體字嚟嘅喎。咁啊咁分嘅，分完字首同埋字身。咁啊睇睇字首先，字首攞2個碼，首尾即係公同埋山啦。咁就係 N 同埋 U 啦。字身啊一個碼搞掂晒啦，歌嚟嘅。咁就係 I 啦。實際取碼數目係2、1嘅啫。個率字啊分體字嚟噶嘛，係咪啊？分佢先。分完啊3個部分嘅喎。咁啊，梗係有字首、次字首、次字身啦。睇睇字首先，字首一個碼嘅啫，係個 book 嚟嘅，咁就係 Y 啦。字首2個碼，係啦，鍋同埋人嘅喎，即係 I 同埋 O 啦。字身都係個碼啫，10嚟嘅，即係打 J 啦。咁實際取碼數目係1、2、1，咁就打到㗎啦。個兔字啊分體字嚟嘅喎，佢用咗外內嘅分割嘅，分佢先啊。啊分完原來仲可以分3個部分嘅喎。咁當然有字首、次字首、次字身啦。睇下字首先，一個碼得㗎啦。啊頭先個口裏邊有嘢係嘛？用填嘅喎，即係 W 啦。字首第一個碼係口，第2個碼係 book， 即係 R 同埋 Y 啦。次身啊得一個碼，攞邊個呢？攞個填嘅，就係 W 啦。
嗱，睇一睇實際取碼數目先，係1、2、1。嗱，今次有用到包含省略嘅原則嘅，就係用咗喺邊度呢？次字身嗰度。OK， 四面包圍，包住咗個餡就省咗佢嘛，係咪啊？就係咁啦。多個中字啦，中字分體字嚟噶嘛，係咪啊？分佢先，分完3個部分就係咁分嘅。咁啊睇睇字首、次字首、次字身啦。睇下字首先，字首係攞田同埋中嘅，咁就係 W 同埋 L 啦。字首一個碼嘅啫，就係攞人啦，即係攞個 O 啦。次身要攞兩個碼啦，今次就係攞人同埋人啦，即係 O 啦。實際取碼數目係2、1、2嘅。嗱，今次有用到包含省略喎，用咗喺字首嗰度嘅喎。因為四面包圍省略尾碼，所以就唔要個尾碼，要第二個碼。